眾 VIP 大家好，我係阿丁啊，我係嚟咗柬埔寨大概1年9個月到嘅宣教士啦。咁我主要咧喺教會服侍，同埋喺呢度啦，人力資源學院 HRDI 我都有服侍嘅。咁都請大家去祈禱啦，特別我哋嘅 HRDI 人力資源學院咧，喺呢一年都好多嘅轉變啊，由上個學年嘅全日制去到今個學年嘅半日制啦。咁嚟緊我哋招收緊新生咧，希望11月我哋新學年開始嘅時候，除咗日頭早上我哋有日間嘅副學士課程之外咧，我哋希望有埋夜間嘅副學士課程。咁對我哋嘅學院都係一個新嘅轉變啦。咁所以請為我哋嘅學院嘅呢一啲嘅改變去祈禱，希望即係神去預備一啲合適嘅學生嚟啦，亦都預備我哋有part time 嘅老師咧，可以幫手教夜間嘅課程。咁啊，同樣都請紀念我哋嘅老師團隊啦，我哋嘅教職員團隊啦。咁啊，大部分都係基督徒嚟嘅，咁但係有一啲咧喺信仰上面嘅追求咧，始終個靈命都有唔同。咁有啲可能冇返教會啊，有啲可能家庭等等唔同嘅元素咧，唔同嘅原因咧，都令到佢哋即係喺信仰上面咧有好多唔同嘅掙扎啦。有啲咧佢哋可能係屋企裏面只有得佢哋信主啦，咁所以佢哋喺信仰上面咧其實好多嘅艱難喺入面。咁都請為呢一班嘅老師啦、教職員、我哋嘅弟兄姊妹去禱告，求神都俾佢哋喺信仰上面，俾佢哋喺工作上面去經歷神係信實嘅主。都紀念我哋嘅校長 Philip 啦，佢去帶領所有無論係課程改革，無論係帶領咧整個教職員嘅團隊咧去走前面嘅路，其實佢都好大嘅壓力，亦都有好多嘅唔同嘅問題佢要去考慮嘅。所以請為我哋嘅校長 Philip 都代禱，求神賜俾佢有個健康嘅身心靈。咁最後我自己啦，都請大家為我去祈禱啦。其實好多謝弟兄姊妹咧，即係紀念我嘅適應啊！大家即係熟我嘅弟兄姊妹，可能知道我好怕熱，都怕我喺度適應唔到天氣啦。咁但係感謝主呢年齡咧，其實都適應得唔錯嘅。但係都繼續紀念我嘅身體啦，紀念我啱啱開始學車啦。其實對我嚟講係又大又難嘅事嚟嘅。咁但係求主都帶領我，如果即係要慢慢先學得識呢個進程，都讓我唔好急，去慢慢去經驗神自己嘅帶領啦。咁講住咁多先，謝謝大家代禱，拜拜。